方想分享下咧我嘅第一次報佳音嘅經歷啦，咁都係為我一次比較深刻嘅一次報佳音。咁首先為我自己嚟講咧，我覺得音樂係可以承載住好多嘢啦，好多信念，好多能量。咁我嗰一次報佳音嘅經歷咧，我就係幫手唱歌啦。咁然後嗰一次咧，嗰間醫院都係比較多年長啲嘅老人家嘅。咁我覺得透過歌聲去傳遞嗰份信念、嗰份平安俾佢哋，我覺得好有意義啦。咁我報佳音嘅時候，我都見到佢哋有好多笑容啊。可能佢哋平時都好少人去探佢哋，可能佢哋會覺得好孤獨。咁但係嗰一次報佳音嘅時候，我見到佢哋嘅微笑，我都令我相信音樂係可以將呢份祝福去送到俾佢哋，令到佢哋可以感到溫暖，感到被祝福嘅感覺。咁都提醒咗我可以將呢一份信念、呢一份祝福透過音樂去傳遞俾更加多嘅人。